大家介紹一下我屋企嘅成員嘅。咁我屋企咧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就有非常之多嘅呢個家庭成員喺度㗎。咁所以大家睇住喎。呢一隻咧就係我哋屋企嘅算係大佬啦，但係咧佢就不問世事㗎啦，因為咧已經收咗山，因為佢咧都已經係幾老下㗎啦，年紀應該有差唔多都有6、7歲嘅。佢係男仔嚟嘅，呢隻咧就叫咪仔。咁佢咧，你睇下佢係非常之蛇居嘅一隻貓嚟嘅。總之咧，有啲陌生人嚟啊，或者發生咩事咧，佢係第一個會匿埋㗎啦。第三隻要介紹嘅咧就係呢隻黃黃啦。佢咧平時就最中意瞓喺張餐台上面嘅。咁點解叫黃黃咧？就係因為佢啲毛咧係橙色咁樣、金黃色咁樣就叫黃黃啦。咁佢咧就係我細個嗰陣時執佢翻嚟養嘅。咁我都估唔到咧，有長毛貓都會可以俾人執到咯。跟住落嚟要為大家介紹嘅咧，就係呢隻包包啦。咁佢咧其實咧就喺屋企咧非常之得到寵幸嘅，應該話得到我嘅寵幸啦。因為佢咧嘅性格咧係非常之好嘅。最近咧佢就做咗老豆喎。咁其實咧包包咧都係好細隻嘅啫，只係歲幾啦。咁佢係一隻藍貓嚟嘅。喂，望鏡頭啊！咦，包包啊！咁呢3隻小魔怪咧，就係包包嘅仔仔女啦。嗱，兩隻忌廉色嘅咧，就係仔嚟嘅。咁而呢隻灰色豹紋咧，就係女嚟嘅。其實咧，佢哋而家咧就應該係7月9號出世嘅。咁而家差唔多3個月噶啦。呢個係 Jojo， 呢個係豆豆，仲有呢隻係灰灰。最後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頭先3隻豆靚嘅媽咪啦。佢咧就叫做波波，係啱啱初為人母嘅一隻蘇格蘭折耳貓嚟嘅。睇下佢。其實咧，波波以前咧係非常之瘦嘅，係好苗條嘅。但係生完 BB 之後，睇下佢個肚腩幾大，波波幾冧，小波波，小波波。